喺 Threads 度爆紅嘅 cream cheese 麵包，終於俾我買到啦！作為麵包控，真係好想試下呢個麵包啊！買咗翻嚟試下最出名、最多人討論嘅兩款。我見到有人話咧，伯爵茶焗熱翻咧會香啲茶味嘅，咁我都會試埋嘅。藍莓忌廉芝士軟包，入邊全部都係餡啊！個芝士味咧好濃郁。如果淨係得芝士嘅話咧，就會好滯啦。加埋藍莓咧就啱啱好解膩啦。的確好食，未去到會有癮要特登買嚟食。佢就咁聞落已經好大陣伯爵紅茶味。我第一啖咧都依然係未咬到個餡嘅，咁咧淨係講個麵包啦。麵包係超級鬆軟嘅，有少少茶香，比較清甜。我覺得呢個咧就有啲流啦，真係食咗2啖已經好想飲茶沖茶。順便想同大家推薦，如果你哋去日本咧，見到呢一個4方形嘅，入邊係茶包嚟嘅，請大家大力購入。我本身係麻麻啲紅茶，但係呢個牌子嘅紅茶我每一款都好中意。試下焗完會唔會真係好食啲先？上面啲粉有少少燶咗，但係咧個皮而家係外脆內軟，好正。後來我食唔晒啦，擺咗落雪櫃啦，之後再攞翻出嚟食咧，我發現咧雪凍咗嘅 cream cheese 咧個口感係比較好，而且冇咁滯嘅。如果你係唔驚麻煩嘅話咧，我會建議你咧好似做菠蘿油一樣咧，將個 cream cheese 咧雪凍佢，然後咧將個包焗翻熱佢嘅。我會俾藍莓呢一個7.5分，伯爵茶呢一個8分。